Hello，各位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如果你想喺盧關口附近買翻套啱心水嘅樓，但係又唔知邊個小區好，邊個小區收用方便，咁今日阿賢就帶大家嚟睇下啦。呢度咧就係羅湖口岸嘅商業城。如果大家過咗關之後咧，就喺呢一邊出嚟嘅。呢一度有地鐵口，咁跟住落嚟咧，帶大家去睇一下我哋附近有咩配套，同埋有咩樓比較靚嘅位置。我哋喺羅湖口岸出咗嚟之後，過馬路對面咧，呢邊係羅湖地鐵站1號線 E2 出口，跟住呢邊就係香格里拉大酒店。過馬路對面咧就係茂業天地。我今日咧就行路帶大家去睇一個小區，佢嘅生活便利，而且交通便捷，而且離羅湖關口咧又好近。咁我哋見到呢條街嘅人流咧都係好多嘅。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中國銀行，同埋前面有工商銀行都係裝修緊。咁要辦理銀行業務咧就非常之便捷。咁我哋今日要去睇嘅呢個小區咧，離我哋羅湖口岸咧行路都係7-8分鐘就到噶啦。而且我哋見到呢一度仲有中國移動營業廳啦，可以喺呢邊辦卡。往前行少少有我哋嘅茂業天地，佢喺裏邊買衫、shopping、食飯都好方便嘅。咁再睇下我哋嘅右手邊啦，有呢個奶茶店，有蛋糕店。如果中意食甜品嘅朋友，呢一度就好啱你啦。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係羅湖村，好多香港啊同埋本地嘅一啲朋友咧都係住喺呢一度嘅。有燒臘嘅茶餐廳啊，好多好食嘅呢邊尤其係江蘇大閘蟹啦，同埋呢個鹽焗雞啊，都好多香港朋友中意喺呢邊叫老細蒸熟咗之後帶返香港食噶。咁呢一度係街市啦，同埋藥鋪。咁小區樓下咧，我哋就見到有呢個港式茶餐廳，好多香港朋友都中意喺呢度飲下早茶或者下午茶，真係非常之嘆啊！咁我哋講返我哋今日嘅呢一個小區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個小區佢係2000年左右嘅小區，但係物業管理特別好喎，門口有保安24小時值守，小區裏面呢都好乾淨嘅。咁我哋最關心嘅呢都係附近嘅樓價。如果小區佢係樓齡比較舊啲嘅話呢，咁佢價錢呢就會平啲，單價呢3萬幾去到4萬幾之間。如果係比較新嘅2000年之後，咁就要去到4-5萬左右噶啦。嗱，我哋頭先咧都介紹咗呢個小區嘅生活配套非常之完善。咁我哋咧樓上仲有好多筍盤都賣緊嘅，一房只需要100萬左右就可以到手，首期15萬就可以攞到啦。如果中意嘅朋友咧，嗱嗱聲聯繫我，等你啊，可以。